如果要講乳香咧，我覺得最精彩就係今年年30晚，即係年29咧，我沖完涼咧就喺度吹頭，彎低身嗰陣時就跣咗個風筒，揼到個腳趾公，嗰個腳趾公咧即刻就嘣嘣聲腫起，痛到入心入肺，大叫好痛啊！跟住咧一坐低啫，嗰隻腳趾公已經咧腫晒啦。咁我就隨手一揦就揦咗支乳香，即刻揼落去。揼唔理咁多啦，係咁揼落去，都唔敢掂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再揦支永久花，又揼半個鐘頭，又再落乳香，再落永久花，唔使2個鐘頭咧，消咗腫，同埋咧止咗痛啦。第二朝早起身，隻腳趾公冇腫大咗喎，好開心啊！原來咧食自助餐嗰個嘅場地咧係要擒5級樓梯咧先至攞到嘢食嘅。我上上落落都得喎，啊真係好好彩啊！如果唔係咧就蝕晒啦。咁所以咧大家好好用乳香啊，好掂㗎。